好多謝美國嘅姜糖啦，係啦。我睇你哋嗰個飛機嗰嚿嘢，我都幾勁。啊，整個要幾多錢咧？好平㗎咋？OK 㗎啦，下次唔使特登整呢啲 OK， 心意收回，慳翻啲錢俾自己 OK 。多謝大家。亦都知道有我落機嗰日都知道有啲 fans 揸唔知6-7個鐘嘅車喎。係嘛？你6-7個鐘都係同一個人揸，一個人揸，哇！小心疲勞駕駛。OK 係啊，多謝大家啦，即係衷心地多謝大家，因為真係OK， 真係冇大家在場每一位講真，山長水遠過到嚟。頭先仲聽我仲話點解今日咁辛苦嘅？哇！真係好辛苦，明明喺第3站應該體力應該好啲嘅，原來係咪話呢度係一個比較高原嘅地方？有少少係咯，哇！真係有啲辛苦。好多嘢唔得啦，翻去要做嘢，我都想。亦都好多謝在場喺香港特登飛過嚟陪我哋。我仲睇到話有啲面孔係英國、加拿大、美國，你哋都支持我哋，真係。我覺得好似一套戲咁樣，你哋喺度睇一次、第2次、第3次，其實唔悶嘅咩？你 keep 住喺度睇。即係我代入翻，如果我睇個歌手，就算我好睇小豬牛啦，我應該冇辦法睇佢好多場。咁啊，好啦。我都希望每一次有啲新嘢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你哋陣間會聽到我要唱呢首歌。咁但係首先嚟緊呢一首歌，希望你哋每一位都唔好太辛苦自己啦，係啦，對自己好啲啦。聽呢首歌係咁聽㗎啦，你哋就好得太過分啦，對自己好啲啦。面對這份愛，不知抱歉萬次，唯獨你怎麼都不介意，話任人講幾多詆毀咒罵，仍舊堅持，在我害怕之時，說我可以。面對我受挫，比起我更在意，然後你更不住糾結望向天，盼望放晴。當然你沒可能逆轉天意，但你不自問仍然去試，令我忍着淚從頭開始。誰好得太過分？誰死心塌地作我回音？淡淡然微笑着，若要可得比我狠。誰不准我慰問，只准我放心，盡到為我分憂解困。即使我明明有錯，別想腳如何分出。還在等，誰天黑會抱下？天光太敏感，盡渴望有多些指引，迷途後我向自己捉人，學好怎過人生，我怎麼去愛人，才不管我在哪裏被困。路途上，讓你知。